大家好，相信啱先帶大家睇咗歐氏嘅始祖地啊，應該睇得如痴如醉。喺歐氏始祖背後行龍過峽嘅地方，個拋接上呢，有一個神奇嘅地。呢個地呢，佢個精彩程度呢，就唔會比嗰個始祖地差。前線呢個地呢係譚四我做嘅，就唔知真定假。前一排呢，我去惠來呢，就拍咗一個美麗梳妝，拍咗莊北海呢兩個騎龍地呢，大家好多人認為見兩個名堂，見兩邊水，地呢就唔結。今日呢個再次打下大家嘅臉。俗語有話呢，莊經嗰度有講呢，地呢要求藏風聚氣。我第一次拍桂林嗰隻清風山潘氏始祖地嗰陣時，拍俾大家欣賞，因為佢結喺頂上係沖天木，又引來大家罵聲一片，認為我亂搞亂拍又拋路四風吹八風吹其實藏風聚氣之外呢，仲有一句話係有坐立面，氣貫於頂呢句話補充。我哋臨水嘅情況下呢，仲有一句話呢，即係唔符合羅盤嘅情況下呢，仲有一句話呢，可以能實高山不能水。大家認為係咪有呢句話？但係呢個地呢，我哋臨水其實依然都係可以係符合嘅。我哋依家先講鏈頭先。我哋上次講騎龍地嘅要求同要素係乜嘢呢？要求同要素呢，就係所去之沙回抽面向翻嚟。今日呢一個地呢，人哋依然達得到面前好整體回面翻嚟而且嗰啲沙腳左邊右邊去嘅兩個沙腳佢都係抽翻嚟，右邊呢抽去嘅兩個沙腳佢都抽翻嚟。再嚟睇佢左右嘅醬沙從個鏈頭嚟講人哋本身嘅兩個翼抱得好有情，外嘅羅繩呢夾得好有力，所以話呢，佢左邊呢係無論沙嘅情意同埋外嘅羅繩嘅個周密性，人哋都係非常靚嘅。再嚟睇右手邊，我認為右手邊呢，呢個地呢，比歐氏出邊嘅始祖地呢個沙同羅繩係勝一籌嘅。你睇右邊嘅醬沙本身又有夾得好靚低次嗰啲沙腳又抱得好有情，出邊嘅羅繩啲豐年大家唔使講啦見得到，講得多仲係廢話添，係咪先？所以話呢個地呢，從鏈頭嘅角度嚟睇呢，佢沙嘅情意同埋豐年嘅秀麗，包括大羅繩嘅氣勢同埋周密性，同時呢，佢符合騎龍嘅所去之沙回面翻嚟抱翻嚟。其實呢種地個關鍵在咩呢？佢呢個關鍵呢，就係屬於斬關節氣之中。後邊呢有送沙送過嚟，面前呢有迎沙迎翻嚟，一迎一送之間呢，佢中間呢就產生咗氣，產生咗氣場。所以話呢，人哋呢個地呢係非常成立嘅。再嚟同大家分析個立向先。依家好似係立熱山新兼新山熱兼失神新山熱兼失神呢，左邊見到壬水同甲水如果正陰正陽呢見到紅色嘅水泥係咪先？嗰邊又有嗰邊應該係線字方去但係佢立兼翻陽呢，佢係啱嘅。同時呢，我哋運用陽公嘅水法熱山丁計神室丑未呢，我哋由借庫左水倒右，就變成得左邊嘅艮壬甲卯水呢係臨官帝王嚟立衰向，然後先至呢就變成病死虛
其實係啱嘅。唔啱大家睇嘅嘢咧，就係咧面前嘅岸咧，雖然係回翻返嚟，但係高壓近呢點我不否認。我見過好多命地，又同大家分析好多命地，面前係高嘅、壓嘅、近嘅，比呢啲甚至仲要高嘅。但係人哋成體成形啊，成格嘅嗱，似呢啲咁成體成形成格，所以話咧，佢面向翻嚟，佢係雖然唔係回龍拜祖，但係佢唔會受害嘅。大家認為係咪先？所以話咧，個年頭佢符合咗啦啊！其實呢啲地咧，佢只要根據依龍立向、燒風，其實只要係呢兩點嚟定義立向，其實就冇問題噶啦。佢咧係第二點咧，就係通俗嘅人講就係見到左邊有個明堂，右邊見有個明堂啊。後期啲嗰啲詩咧同點寫啦嚇？似個哭字咁啊，又有兩個明堂，水分八字，呢啲地唔要得，水不歸堂。其實咧，啱先講咗啦，可以高山不論水，水不歸堂，水分八字咧，正係嗰個騎龍地嘅基本特點同要素。偏偏有啲嘢真嘅嘢同你哋基本嘅知識係有個差異，有個相反嘅。所以話咧，我認為真嘅嘢咧，永遠都係極少數人掌握嘅。大家認為有啲人買咗幾本書出嚟爬2年山。我發覺好多人評論人哋嗰啲命地一文不值啊，講到人哋啦一敗塗地。其實你出嚟見得多領略得多，你就知道有啲嘢係超出自己嘅眼界。我哋出嚟嗰啲名山名水咧，能夠保存幾百年咧，肯定佢有佢嘅特點同埋個符合性嘅條件喺入邊嘅，唔係一見到啲唔啱自己所學去否定人嘅。我哋要保持一個謙虛嘅態度。大家認為係咪先？要借鑑人哋點解人哋咁得，我自己學唔同咧？呢度要反思下自己個人先進步得上去。我哋再回翻頭拍嘅背後背後大家未睇得到佢點解？我哋拍翻背後，你行出少少先。背後咧。睇咗前邊有唔好睇，但係依家見得到背後係咪非常好睇？靠得係好有力嗱，嗰幅屏障係咪好緊靠？兩邊開大障係咪抱翻嚟抱得好緊？連埋面前嗰個高嗰個觀山岸個觀星岸咧抱翻嚟，其實係成個中心點咧，係非常創聚嘅。而且個落脈咧到呢度咧係咪起嘅頂咧非常圓？係咪有句經文講熱不起頂，非真熱？呢度係咪達到啦？係咪先？在無人機睇咧，可能就歪歪斜斜，但係到實地一睇呢度好輕巧靈動，係比較感覺係比較靚嘅所以話佢咧無人機睇咧係瘦瘦削削，但係實地睇咧感受到佢係好輕巧好有靈氣，好活潑嗰一種燈局睇呢度咧，周圍啲大局咧真係氣勢磅礴你話地大細相比出邊呢個我就唔知，但係喺呢度感受咧，我覺得呢個地咧就唔會輸出邊呢個姓歐嘅好似呢個都係姓歐嘅喎，係嘛？係都應該都係佢哋同族嘅喎。係呢度都係應該都係佢哋姓歐嘅。至於係咪譚四娥咧？個作手筆咧呢點就唔知啦。呢兩個地咧，我認為咧特點比較鮮明，又與眾不同，技術點又多，亮點又多，值得大家嚟考察。好似旁邊呢度好似仲有一個仙人彈琴嘅，我哋等一陣揸緊啲時間過去拍俾大家欣賞。到時大家嚟睇咧，其實呢個地方有5、6個地嘅，我哋就得閒就拍1、2個俾大家欣賞多謝大家。